點解你成日洗乾淨架車咧？你又唔揸嘅？成日揸車攰噶嘛？係喎，點解我架車無啦啦響得咁大聲？梗係有咩警棍噶？我過去睇下先。你有錢你夠膽偷我架車？我平時錫住呢架車都唔捨得揸，原嚟係你呢個偷車賊候住我呢架車。你講啊，你偷我架車出嚟揸咗幾多次？冇啊，我第一次嘅咋。我咁大個仔都未見過咁靚嘅私家車嘅。我見到呢架車咁新淨，車頭燈又咁殘眼，我真係忍唔住過嚟 𥄫 下啫嘛。𥄫？有咩好 𥄫 啊？到而家仲眼金金望住架車啊！你個偷車賊啊！打開個車門，成個人捐晒入去，何止係 𥄫 啊！我平時揸車前都要熱車先入去噶，邊似得你而家咁啊？搖開我個車門，夾硬入去，整壞我架車啦！你知唔知啊？我唔中意人哋掂我架車噶，我有潔癖噶。對唔住啊，我都唔想噶，你架車太靚啦，你架車嘅線條流暢，嘅車嘅後欄又飽滿，我行埋過嚟想欣賞下走噶啦，真係忍唔住，好奇心先打開個車門噶咋？點知一打開個車門，哇，好大陣香水味啊！我咁大仔都未聞過咁吸引人嘅車載香水嘅，咪諗住入去感受一下咯。感受一下係嘛？我認為唔止一下咯，認為成個人入咗我架車裏邊啊！你搭緊線啊，出晒火花，撻着咗添啊，仲喺度狡辯。你知唔知正話我赤痛啊？冇啊，我正話入到去咧，只不過感覺裏邊嘅空間好舒適。點知我啱入冇耐呢架車就響到好大聲，佢一大聲我就緊張，我驚車主過嚟捉我啊嘛，我咪諗住搭線開出去行下山路體驗下咯。點知你就係車主，你就過嚟捉我啦！你偷我架車仲咁多借口，你講啊！你第幾次揸我架車啊？怪唔知得最近我架車嘅內飾有啲異味啦，仲漏晒機油。原嚟係你呢個賊仔喺度暴力駕駛我架車。你今次唔使走啊，你走唔甩噶啦，賠錢。唔係啊嘛，我啱上車都未揸出去噶，賠錢賠幾多啊？賠幾多？冇30萬你唔使走啊，今晚。唔係啊嘛，我點一下就要30萬。想當年我買呢架私家車翻嚟就係30萬，我新車落地都擺咗成幾廿圍，都成5、6萬。而家我架私家車俾你玩過，我仲揸嘅話，我喺村裏面仲有面咩？咁中意玩呢架車啊嘛？你開翻屋企慢慢玩啦，攞30萬過嚟，我要換新車啊！人哋揸過嘅車我唔揸嘅。你唔係咁啊嘛？你買翻嚟嗰陣時係新車啫，我正話上車嗰陣佢已經係二手車噶啦。你咪以為我唔識搵我笨喎？係冇錯，你架車係好靚，不過咧到而家已經開咗3年，40萬公里噶啦。我就係咁以開咗個車門入咗去啫，你就咁夾硬賣俾我啊？點話點好，佢都係你哋人生第一架新車嚟噶喎。人生第一架新車又點啊？當初我使咗所有嘅積蓄買呢架新車，仲裝埋鐵將軍，你3兩下手勢撬開車門入咗去，呢架車根本唔安全唔可靠啊！我唔信啊，以後亦都唔會再揸佢。